寶哥，今日做啲咩？恭喜發財先，身體健康啊！我哋依家過年啊嘛，梗係整啲步步高升啦。係啊，整個比較特別少少啲年糕，有冇人反對啊？我你反對冇得食喎。介紹個材料先，我哋今日想整一個紅棗桂花年糕。紅棗咧，嗱，依家有4兩嘅，你咪揾啲冇挖過，自己中意玩下嘢咁咪篤下啲核咯。4兩浸咗水佢，呢度咧就1斤水，係呢度咧1斤水，呢度有4兩水，係咁樣嘅。嗱，我轉頭解釋俾你聽嚇。嗱，紅棗咧，你4兩乾係咪？嗱，中間嗰度核咧就通咗佢啦。篤穿佢，跟住你揾1斤水浸住嗰啲紅棗先。浸咗佢又冇4-5個字嘅咁就得噶啦。嗱，好似呢啲咁樣得噶啦。嗱，即係浸到個軟身啦。軟身就 OK 啦。軟身就 OK 啦，係咪先？嗱，我頭先講嘅4兩呢個水咧，就揾呢個。我依家呢度咧用個馬蹄粉3兩，咁啊4兩水浸咗佢馬蹄粉3兩，浸咗佢又係4-5個字得噶啦。佢呈現咗溶，即係好似粉漿嗰啲得噶啦，就佢呢啲咁嘅粉漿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唔浸佢咧，馬蹄粉咧佢會一粒粒噶嘛。跟住呢度，嗱呢度4兩嗰啲粟米油，或者咩油都得噶，你中意啦嚇。不過我個建議就係唔好落花生油，因為花生油太過霸道嗰度咧，你變到一陣咧，佢食唔到咧紅棗同埋桂花味。呢個桂花，桂花2兩，呢個就紅糖嚟嘅，紅糖就8兩，咁啊糯米就1斤，係啦，呢個糯米1斤。咩牌子啊？冇乜，都係嗰隻係大象牌啦，係嘛？係咪大象？山象啊！山象。你真係講得大象、大笨象啊！你係咪仲有個大象啊？你記錯咗。首先咧，你讓我掃又好，讓我咩都好啦。你掃一掃啲個帽先。你掃啲咩落去啊？油啊。係。嗱，掃啲油落去先，等佢一陣脫帽就容易脫啲嚇。嗱，掃一掃啲油先嚇，我哋嚇。OK。係啦，咁啊一陣咧，佢脫帽時容易脫噶嘛。冇呢啲帽就攞啲飯盒咯。冇啊，冇所謂咧，不鏽鋼都得噶。唔係攞啲飯盒咩？飯盒唔得，飯盒蒸唔到。我見啲人賣年糕都係攞啲膠飯盒噶，透明嗰啲。唔係你頭先後面嗰啲。有啲未必係高溫啊嘛。我哋打咗佢啲嘅先。好。係。將1斤水同埋4兩個紅棗乾打落去，擺落去。將佢打碎佢，好嗱，我哋打得咁上下係咪？係，亦都可以咁樣嘅，將佢紅糖擺埋落去。係，如果冇呢啲機咧。各位老友記，你切都得噶，都有噶啦，有噶啦。唔係，如果真係冇嚟，佢切都得噶嘛。冇佢哋咪去買咯，冇去買咯。肯定會買，佢哋肯定會買。係啊，好。如果要整嘅話，冇嘅話，肯定會買嘅。咁啊係，好。佢哋有個藉口可以買樣嘢，開心下。都好喎，真係喎，係嘛？我哋都中意購物噶嘛，依家。冇錯，我哋倒咗落去先。1斤粉。不過你可以慢慢倒都得。係。慢慢倒。倒埋呢啲落去先。有啲人咧就中意落揼麵嘅，揼麵啊，即係分別喺邊度？點樣講咧？都係令到一種咧，令到佢咧冇咁黐牙嗰種作用咧。咦？去咗邊啊？即係冇咁黐牙嗰種作用咧。咁樣慢慢倒落去。咁你呢個係黐牙啲嘅咯？呢個都唔會黐牙。但係你冇落揼麵咯？冇落揼麵，我攞咩噶嘛？馬蹄粉啊嘛。嗱呢個攪嘅動作嗰時咧，你盡量咧慢慢攪喎。如果唔係咧，好容易起甩喎。起甩一起甩就瀨嘢咯喎。用你個溫柔之手啊嘛。係。雖然你個溫柔之手有咩作用？唔係溫柔之手，你合。
我話你有咩作用咧？你話揸住部機啊嘛，大佬。我都冇講咩，你自己喺度笑，我都唔知你諗乜。冇嘢諗喎，係你諗多咗，係你自己笑得太過天真嗰度喎，大佬，你真係啊！唉，好倒埋落去。好嗱，將嗰啲呢度咧入邊嗰啲紅棗咧冇嘥咗嘅嚇。小心手啊！哦，咁啊一定係啦，係咪？嗱，跟住咧，我哋又慢慢加落去嚇。加埋其餘嗰啲落去。係啦，咪慢慢加，冇加得咁快。加得咁快嗰頭咧，我驚佢咧容易起甩㗎。嗯。啊，如果一起甩啊，大鑊啲咯。要唔話呢度一斤咧都夠做咯。都好多啦。係啊。咁平時如果普通白色嗰隻又點做㗎？邊隻白色啊？白色嗰隻年糕咯，普通嗰啲係咪嗰隻係咪椰汁啊定係乜嘢啊？係，嗰隻都得㗎，冇問題，都係咁樣做啫嘛。即係就唔用紅棗啊，直接倒椰汁啊？係啦。要溝水。係喎。唔記得咗落椰汁啲。即係呢個都要落椰汁嘅。冇所謂啊，你中意落椰汁又得，唔中意落椰汁都得。好。咁如果落椰汁就水落少啲係嘛？嗯，係啊，冇錯。落少2兩咯。落少2兩水就落2兩椰汁。係啦，冇錯。不過我哋唔使落都得啦，我哋有桂花嘛。嗯哼，特別啲咯呢個味。係啦，你落咗椰汁咧，我驚你嗰啲蓋咗啦。嗱，見到咁樣？嚟多次。呢個質感。係啦，咁就得噶啦。你想好煎咧，就呢個質感。係。你想滑啲咧，你又加多少少水都得。啊。一斤4兩啊嘛。係。嗱，落埋啲桂花落去嚇。落埋啲桂花落去。嗯哼。不過呢個份量咧就好煎嘅。係。即係佢比較硬身啲。係。即係如果你想食軟身啲嘅，你就加多自己即係隨你喜歡個味道去調啦嚇。係啊，詳細觀眾自己都要自己試先知啊。係啊，咁當然啦，你試咗一次，你咪知道咯，你中意咩口感咯。係啦，係嘛？你想好煎啲嘅，好似我依家咁樣咧，就一定冇問題㗎啦。係。佢硬身啊嘛。係。你想食腍身啲嘅，唔想即係食得咁硬嘅嗰種感覺嘅。係。你咪嚟加多少少水咯。嗯。嗱咁樣OK。OK。咁我哋俾埋啲油落去嚇。好。嗱一樣啦，我哋將啲油咧，將佢油搞到佢咩？融埋一體，即係油同埋個粉啊。嗯。搞埋佢一齊。反正唔好睇到有啲油喺邊。冇錯啦。好。嗱，你睇下先。好。咁就得噶啦。我哋隨即擺落去嚇。你落嗰時咧，唔好落太多，一多頭咧，佢蒸出嚟會膨脹嘅。啊，留翻1 cm。嗱，留翻少少。好。咁搞掂啦。嗯哼。我呢個私人嘅。請啲老友嘅。冇錯啦，你又知嘅。哇，咁多嘅。你冇咁孤寒啦，俾多少少佢。而家拱咗出嚟啦，膨脹咗少少啫。唔係佢一凍咗之後咧，佢掉翻落去㗎。好，跟住咧我哋擺落去蒸。時間1個鐘頭。哇，咁耐嘅？要，絕對要。如果唔係蒸出嚟咧，一陣咧，即係生。俗稱叫生骨，生骨嘅咩咧？唔熟。咁如果屋企咧，屋企又係1個鐘頭咯。屋企1個鐘頭，你喺呢度咁樣蒸咪1個鐘頭咯。大火蒸。係啦，大火蒸。我哋依家擺落去爐咯。好啦，而家就蒸1個鐘。係啦，依家我哋蒸1個鐘。好，搞掂。嚟啦。啱啱好1個鐘。1個鐘。呢個寶哥教整嘅年糕。你哋話要整年糕，寶哥啊即時整，幾好。點翻個 like。好嗱，留言支持下。好啦，我哋搞掂咗啦，係咪？係。好。
嗱，我哋首先嚟講咧，要攤到佢先，入咗雪櫃。係。咁就先容易脫模嘅。係。啊，好。入雪櫃要幾耐到啊？入雪櫃你雪一晚可以好煎好多。要落急凍定係普通嗰度啊？普通嘅汽水櫃得啦。嗯。啊，好。如果冇個急凍嚟講，你咩㗎啦？彎晒啦，佢會甩㗎啦，好似起個豆沙嗰種狀態嘅。明白。好。我哋雪一晚先。好。好，轉落嚟。呢個就提前整定先㗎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冇錯。我影一影先。呢個椰汁桂花嘅。係。我之前整嘅。係。咁啊，同埋雪得佢唔好啊，同埋佢雪得唔好就變咗咧，咪咁咪有少少黐黐地咯。雪得唔好？係啊，雪得唔好。嗱呢個我哋脫模啦，出嚟嗱。係。好。嗱呢個咪靚仔咯，係嘛？係啊。係咪先？好啦，我哋而家蒸呢個好唔好？好。煎呢個。好。好嘛？一開生好啲喎。好。係咪唔想切到個福字啊？係咯，你又知嘅。係嘛？好自然喎，你唔想切到佢噶嘛？嗱，咁樣咯喎，我哋咁樣切咯，好。係咯，咁樣最好。屋企自己嚟食冇乜所謂啦。嗱，係啊。嗱，你睇下，佢夠晒硬噶啦，係嘛？係啊。你都中意落蛋？落唔落蛋咧？落啊！我頭先個發財豬手真係好食。O K 啊，好食啊，真係好食，個味道 OK，個味好好啊！哇，個發菜頭先食嗰啖真係發菜一流，發菜好食嘅。觀眾如果未睇橫財豬手嗰條就快啲去睇啦。係咪叫橫財豬手啊？係啊，橫財就手。橫財就手。好啦，嚟啦，都係浸一浸啲蛋漿。係啊，香啲咯。新年有冇話去邊度玩啊？過年係啊，過年冇乜地方好玩，又行唔到咁多地，即係你去到邊度？都係得嗰幾日係咪啊？係啊。你小朋友係最中意食㗎咯，係嘛？年糕啊嘛。係。哇，好軟熟喎，即係好軟熟喎。嗱喺呢度咧，喂，係嘛？嗱，係啊，好軟熟啊。你呢個係偏甜係偏淡？中規中矩。係啊。中規中矩，唔會好甜。如果中意，亦都唔會入唔甜。如果中意甜啲咧，落多幾多糖啊？落多2兩到咯。2兩咁多啊？不過呢個啱㗎啦，健康啊嘛。係啊。因為蜜嗰啲紅棗咧又過癮嘅。係啊。甜甜蜜蜜嘛。因為紅棗本身都有糖分嘅。係啊。只不過咧紅棗嘅甜咧唔同嗰啲砂糖嘅甜。明白。你試下，你試咗先。你都食啦。哇！嚟啦！喂，燶啊！倒起佢先。我黐住牙喎。冇。辣咗。得唔得呢個味道？好過癮咧。得。係咪好過癮？佢又唔係甜。少甜，啱啱好。係咯，咪就話唔係好甜咯。啱啱好都唔使加糖呢個。係啊，我都話俾你聽唔使咯。佢過癮就過癮嘅咩咧？有紅棗味。係啊。紅棗係代表過年咧，代表咧年青嘅呢一對咧，男女都好咧，甜甜蜜蜜啊嘛。係嘛？咁你桂花咧有個桂花嘅香味啊嘛。係啊。係嘛？好啦，我哋砌落去咯喎。哇 ！OK。我唔知道有冇人做過呢個咧，我都唔記得咗咯。應該冇，通常係加白色嗰隻嘅，即係椰汁嗰隻咯。啊，不過你呢個好食呢個。呢個梗係好食。呢個好食，呢個好食。得啦。我哋今日介紹嘅就係過年賀節嘅紅棗桂花年糕。掂啊！你都食過啊？喂，各位老友記，你可以試下㗎，呢個味道睇下得唔得？係啊。留言俾話俾我哋聽。呢個 OK。
完全得。大家試下，好食。